各位朋友好，各位弟兄姊妹好。咁咧，我今日就要分享一個好犀利嘅見證啦，我自己覺得。咁但係有圖片嘅，我哋係啦，看圖說故事。咁咧，哇！呢度邊度嚟㗎？係啦，但係咧，我咧就係10月29號嗰陣時，同位朋友去咗南生圍踩單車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踩咗全日都有好多危險嘅地方。而我哋就嚟回程去到終點嘅之前呢，就去咗呢個路邊嗰度停低咗啦。之後呢，我就係咯，唔知大家知唔知我係一個論盡魔人嚟嘅。我係嗰啲成日遇到啲好危險嘅事呢，我都會可能會受傷，但係又冇受傷嘅嗰啲人嚟嘅。因為神嘅恩典真係夠用，因為神真係好好，佢即係喺我唔同嘅地方裏邊都係保護住我。而今次呢，呢個就係我落單車嘅位啦。咁我一隻腳呢，就踩咗喺呢度啦，大概好冇？咁即係我另一隻腳呢，可能仲喺個單車上面嘅。咁但係我冇睇過地下，我冇睇到係咁危險喎，有個深坑喺度，我完全唔知。而我隻腳呢，嗰陣時係剩翻啲腳趾係掂住嗰條鐵嗰條嗰個位嘅啫。咁呢係哇！你想象下，如果我重心腳喺左邊，即係我落車，咁我就跌入呢個深坑裏邊，而我唔知裏邊有啲乜嘢，可能有啲釘啊，可能有啲好污糟嘅嘢啊，同埋呢個係石地嚟嘅，石子地嚟。如果我冚到呢，有機會入廠嘅喎，真係唔知喎。但係我就係唔知點解嗰刻好神奇地，我冇咁樣踩落去喎，而係我踩翻落個平地嗰度，咁就冇事啦。最後。咁我就感謝神，真係佢再次保護咗我，即係我喺好多嘅危險當中，佢都係用佢嘅手托住我，以至於我唔使跌入呢啲嘅深坑裏邊。所以感謝耶穌，我願耶穌真係佢嘅保障咧，都係臨到我哋在座嘅每一位。因為咧喺呢個聖經詩篇91篇嗰度講到話，因為佢要吩咐佢嘅使者喺你行嘅一切道路上面保護你。佢哋要用手去到托着你，免得你嘅腳碰喺石頭上面。所以感謝耶穌，感謝耶穌 ，Amen。